V 加旅遊嘆世界，食好住好玩得好。我又翻嚟 V 加旅遊嘆世界啦！我哋啲長線豪華團好多好嘢啊！哇，都要快啲報名喎，時間都幾問噶咯喎，係嘛？有啲咩好介紹啊？係啊，即係總之你喺截止之前報到名就得㗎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呢一個咧就火箭團啦。哇！呢個就唔係成日有嘅喎，係啦，但唔係成日有嘅喎。唔係成日有，因為佢唔係成日都俾你睇嘅。睇火箭喎，係啊，其實我哋國家發射好多，你知唔知㗎？係啦，可能一個禮拜發射幾次，但係佢唔會公佈話俾你聽。公佈嘅嗱，我哋今次嘅重點咧，而家亦都有人報緊㗎啦嚇，就係呢個8月23號睇咩啊？嫦娥7號，哇，好出名啦，係咪？咁啊講下個價錢先啦，就係7388嘅，平過我哋上次新年去㗎啦。係咯，上次新年8字頭㗎。因為新年係嘛？冇錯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好公平嘅，可以平就一定平俾大家7388，除咗呢個飛機燃油附加費就全包現㗎啦，係啦，咁啊變咗咧就大家去呢個海南島嘅。海南島文昌，咁啊前嗰排我哋呢個港產太空人好 hit 喎，其實呢個話題，其實我真係覺得人生之中咧，冇理由未睇過火箭發射㗎，係嘛？一定要睇一次。所以我都要安排時間啊，去參加一次。帶埋你啲孫仔孫女。係咯，真係要開眼界啊！同埋你喺現場睇，同你喺電視睇兩回事。梗係你即係睇賽車一樣啫嘛！哇，喺現場睇真係毛管都凍埋啊！係要嗰種聲嚇嗰啲感受啊！睇嗰啲咩航天展都係啊！哇，喺電視睇同現場展真係好感動。睇火箭發射我覺得係嗰種感動咧，錢買唔到。你知唔知我哋有朋友就真係喊流眼淚啊！係啊，好感動。係啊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哋就會加入一啲特別嘅元素啦，俾埋大家搭直升機啦，係啦，有呢個直升機體驗啦，即係你可能飛 around 都1000零2000蚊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個時間都唔短嘅，只可以咁講嚇。咁啊，另外亦都會去呢一個航天超算中心啦，亦都會去南山一個好大嘅海上觀音。呢個就算你唔係佛教徒，你當一個好靚景點嘅打卡 building，當一個好靚嘅景點去睇，你都會覺得哇，好 amazing，真嘅係啦。咁當然啦，美食嗰方面我哋就會食呢一個，去到南山食咩好啊？有海南雞係嘛？唔係食咩啊？嗱，呢個就中伏啊！話俾你聽，海南冇海南雞啊！海南食文昌雞啊 ，OK？ 文昌嘅 OK。係啦，海南就唔係食海南雞。所以呢個拍檔做旅遊啱㗎啦。海南就係食文昌雞 ，OK？ 係啦，咁當然佢有啲雞係會起咗骨嘅，好食嘅，好食嘅。我哋香港成日講嘅海南雞。我喺嗰邊即係以前去旅遊，我又係食嗰啲雞，但我真係仲係以為嗰隻叫海南雞，原來其實係食緊文昌雞，我自己都唔知。海南雞就係喺新加坡食嘅。新加坡。新加坡叫海南雞咯，我哋文昌好出名嘅就係文昌雞。係，總之起咗骨好食就得啦。係啦，咁啊亦都會食佢個曹白醋啦。曹白醋係一個當地好出名嘅火鍋啦、原子雞啦，呢啲走唔甩㗎啦。咁啊住啦唔使講啦，係啦，我哋嘅住嗰個酒店咧一定好啊，靚到媽都唔認得嘅，個個都唔願走啊！哇，住多幾晚得唔得啊？有個無邊際泳池啊！嗱，呢啲我影㗎，哇！呢啲唔係網上偷㗎，係啊，即係大家可以攞翻個行程嚟睇下嚇，裡面啲相好多係我影㗎嚇。我哋又係有晒行程啦，有晒餐喺度俾大家睇啦，咁啊大家快啲去睇，快啲報名啦！呢個團我哋係長壽團嚟嘅 ，OK， 因為咧我諗好多我哋啲粉絲都係啦。哇！人生當中真係未見過火箭發射，咁而且咧由直升機好多都係人生嘅體驗嚟嘅。呢個係真係大家如果有啲時間的話咧，其實真係幾值得。一定要體驗一次，快啲報名啦！再講多次出發，其實係8月23號啊，係啦，好多朋友仔報緊名㗎啦嚇。另外一個團咧，唉，小妹呢一個嘔心瀝血之作，知唔知點解會？你定製喎嚇，係你砌出嚟嗰條團啊，出邊旅遊公司冇㗎嚇。係啦，嗱，首先咧好多人都冇聽過。崇左，巴馬夠特別啦話，好多人聽都未聽過，係咪外國嚟㗎？唔係，但係可能你呢兩個未聽過，但係呢個德天跨國瀑布應該聽過。聽過。係啦，就係我哋中國同埋越南境跨國嘅瀑布，呢個就好出名啦。冇錯，佢就喺崇左嗰度。我成日咧有時咧掃啲電話，嗰啲好靚嗰啲相咧，就話崇左，我真係唔知去邊啊！係好靚嘅，即係好似話有咩人生10大必去地方咧，一定有㗎。一 click 到入去，哇咁靚嘅，冇錯。我哋仲 click 埋個巴馬落去，巴馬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一個長壽村。巴馬我就去過啦，長壽村。
你去過啊？去過3次，你諗唔到啦！我係同啲教友去。OK 嚇，而且巴馬嗰係個養生嘅地方啊！但講開講，因為當時我有教友咧，身體出咗毛病，我哋係特登陪佢過去嗰邊咧，就玩咗幾日，去吸嗰啲池啊，去個地池咧，高地池啊！大家上網去搜下㗎，喺個養生同埋對身體健康係一個高地池，揾啲水係長壽，個個買啲水翻嚟先。我收尾翻到嚟啊，我啲粉絲知道阿博士有冇巴馬水賣啊？真係係啊，個個係咁灌啊！你知唔知？所以你啲團友去到咧，唔該飲多啲。跟住仲有咩啊？負離子，同埋佢啲景點非常高，同啲景點好靚喎，啲山山水水係諗唔到喎。好靚，我都係覺得人生必去嘅巴馬，我覺得係。真嘅，係啦。咁你頭先講嗰個高地池區咧，就叫做百摩洞。百摩洞，你喺你喺小紅書嗰度搜咧，好多人係特登係翻工咁樣入去打卡，咁樣喺度打，帶埋啲隻喺度瞓啊，帶啲凳仔坐喺度啊，紮營啊，咁啊當然即係唔會話好 disgusting 嘅，OK 嘅 OK 嘅，但係呢啲咁出名嘅地方一定要去一次啦，探秘。同埋尤其是咁熱嘅地方咧，哇！嗰度避暑一流，好舒服，好清涼，好舒服㗎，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團咧講下先，叫做崇左巴馬秘境養生7天遊，係啦，係一個超級舒服嘅團嚟嘅。咁啊價錢咧就係8888蚊，全包宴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搭高鐵係啦，搭高鐵我哋就咁講全包宴啦。咁啊你唔買嘢，唔買雪條，唔叫外賣，唔揼腳，唔揼骨咧，1毫子都唔使再俾噶啦，咁啊叫全包宴，好冇？咁啊亦都有呢一個同行優惠喎，4人同行共減600，6人同行共減1200，10人同行共減2500蚊嘅。出發日期咧就係8月31號，小妹大團哇！因為熟客指定啊，咁啊所以我一定要同大家去玩啦，係咪？呢個養生團真係好值得參加，真係好特別㗎啦！咁啊講下我哋會去邊啦？呢個德天跨國瀑布唔使講啦，跟住呢一個明士田園啦，一個我哋會喺呢一個明士河嗰度玩呢個竹筏漂流啦，係啦，好近咁樣走去睇呢一個瀑布啦。同埋我仲有一個新嘢喎，就係發掘到裏邊有一個藍洞咖啡。大家唔知嘅，我相信。呢個就真係冇去過喎，我都。出邊冇嘅，你知 Annie 最中意揾一啲新嘅，出邊冇嘅，大家未見。喺個山洞裏面飲咖啡啊！呢個飲得好超喎。跟住我哋就喺對岸睇翻呢個德天跨國瀑布。德天瀑布最邊係邊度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就係越南嚟㗎，係啊！你會見到對面我有啲越南人咧戴啲越南帽咧，去 sell 你嘢嘅，好過癮嘅。所以我哋咧呢一餐咧亦都會食一個越南餐嘅，係啦，因為即係越南交界啊嘛，所以中越文化交流幾好啊！一個價錢去2個國家。冇錯啦，亦都會睇埋呢一個花崗岩壁畫啦，亦都去埋呢個友誼關啦。友誼關就係中越邊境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全程亦都係使用呢一個當地5星酒店啦。我哋去到崇左嗰度就住崇左非常之靚嘅一間好靚嘅民宿酒店。其實都唔算民宿啊，酒店係啦，但係好有民宿 feel 嘅。民宿 feel 好靚，有風格咯，真係。好舒服嘅，叫明士長流山居，聽個名都知情懷意，好嘛？好咁啊！如果仲有興趣同 Annie 一齊去玩8月31號嘅話咧，就立即同同事攞翻個行程報名一齊去玩啊！嗱，我博士去過3次啦。真係咧，如果唔好我都唔會去3次，係咪？你去過未啊？未去，快啲去體驗下啦！冇錯，好咁啊，夏天咯喎，夏天大家怕唔怕熱啊？香港熱到飛起啊！哇，真唔想出街啊！咁我哋出咗2個團咧，就好舒服，有啲人仲要着羽絨嘅添。避暑團啊！我都話邊度嚟啊？喂，咁爽嘅，我哋香港熱到屎啦！嗱，我哋出咗2團噶啦，再加開一團，真係好受歡迎。海拉爾莫河滿洲里8天遊，咁啊，大家睇我哋呢個封面咧都知啊，有機會睇到咩啊？極光，極光係啦，極光。咁而莫河嘅極光咧就唔係成日有嘅，但係佢係夏至同冬至係大機會嗱。你就算去到俄羅斯啊、冰島啊、都唔一定有㗎，都係講有機會嘅啫嚇。係啦，只不過嗰個機會會高啲。而我哋上一團，佢哋真係睇到。我見你打卡打到飛起啊！係啦，個個怕俾蚊咬啊！佢哋夜晚。跟住我哋嘅領隊咧就好堅持，跟住到12點幾就睇到。去影翻嚟，嗰個絕對係極光嚟嘅，但係係呢一啲咁嘅粉紅色。就唔係我哋平時睇開，點解我哋嘅 poster 係粉紅色？係啦，就係你喺漠河睇到嘅極光會係粉紅色極光，就唔係我哋平時你成日見開嗰啲綠色。係啦，咁所以漠河嘅極光係好特別嘅。就算我哋第一團睇唔到，都哇嗰個星夜咧影出嚟，我覺得哇靚到好似假啊咁啊！即係 Starry Skies 啊！
好，咁我哋講下個出發日期先，就係呢一個8月22號同埋9月5號嘅，都有人報緊名㗎啦嚇，有興趣快啲去問下。價錢就係14,888蚊，咁啊亦都有呢個同行優惠喎，4人同行共減1000，6人同行共減1800，10人同行共減4000蚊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個行程咧好特別嘅，我哋咧就會兩省聯遊嘅，因為我哋會去呢個內蒙古啦，同埋黑龍江啦，就會走埋呢一個俄羅斯邊境滿洲嚟。哦，好特別，所以我哋會喺個國門嗰度咧，呢個叫國門，睇個國門嗰度咧睇晒3個邊境。係啦，所以大家都嘩嘩聲咯，去到而呢一個海拉爾嗰個草原咧，絕對同新疆有得揮，而且我哋個項目係好好玩嘅，又可以餵鹿啦，嗰啲 reindeer 咧仲靚過俄羅斯多聲。我真係一路睇佢哋影翻嚟啲相，我口水都流埋。我好彩我去咗俄羅斯嘅，因為真係恨死我。跟住我哋又會喺個草原嗰度可以餵羊仔食奶啦。總之去到呢啲大自然原生態嘅嘢啦。好靚，好得意。咁啊，亦都會欣賞呢一個，即係喺草原嗰度睇呢一個馬之墓啦。咁同埋我哋亦都會升級用呢一個2+1嘅 VIP 旅遊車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哋亦都會俾當地嘅美食去大家享用啦。我特登為大家準備咗呢個鐵鍋燉啦。鐵鍋燉，鐵鍋燉啊，即係好似大鑊飯咁，但係好有風味，好正嘅，好好食嘅，真係好好食嘅。去到蒙古咧，就一定係食呢一個羊肉㗎啦。係啊。咁啊，香港人最中意咩啊？梗係食火鍋啦。咁啊，食呢個羊肉火鍋。次次我哋都可以加餸嘅，個個都唔夠喉，加，總之食到飽為止。係啊，同埋嗰邊羊真係唔同嘅，好真係好好食嘅，完全唔騷嘅。唔好以為喺深圳食嗰啲羊同嗰啲一樣，係唔同嘅。新鮮。咁跟住我哋特別安排俾大家入住一個最特別嘅叫套娃酒店。哦，係啦，俄羅斯咪好中意嗰啲套娃公仔嘅，嗰個酒店係成個都係套娃嚟。哦，靚到媽都唔認得㗎。嗱，依家俾啲相大家睇下先，係咪好特別咧？即係個個你 post 出嚟咧，佢哋以為去咗俄羅斯，唔知你去咗內蒙。好，我再講一次，我哋嘅出發日期就係8月22號同埋9月5號，係啦，已經報緊名㗎啦。有興趣就快啲攞翻個行程報名睇下啦。嗱，我哋 V 家旅遊嘆世界咧，唔經唔覺做咗4年啦。其實呢啲長線團咧，我哋已經係滾瓜爛熟。同埋你見到 Annie 咧，咁多個團咧，你叫佢講半個鐘到，因為點解 Annie 真係好有心。我諗冇乜旅遊公司有咁啊，老闆親自所有嘅行程佢都會踩一次，係譬如啲食啊、住啊，全部要過到嗰關。先至會俾大家咧去參加團嚇，所以我點解夠膽講話好玩好食嘆世界就係咁解。我哋每一團都做優化，因為我哋真係務求即係要精益求精，做到最好。4年到時今時今日零投訴啊，大佬真係辛苦呢個拍檔啊，做得好好啊！嗱咁當然啦，最近咧我哋呢啲旅遊嘅片咧，我都擺咗我嘅新頻道啦。咁啊博士咧呢個北上醫師啊，北上啊唔止去大灣區嘅嚇，北上全中國都係北上。咁所以咧我都要擺翻多啲咧，我哋而家旅遊嘆世界有咩新行程啊，有咩好玩好食嘅嘆世界啊嘛，咁我哋生活梗係要享受啊嘛，大家就嗱記住咁啊，訂閱啊 Annie 有頻道，我有頻道，大家撳埋訂閱就唔會睇漏噶啦。咁同埋我有 WhatsApp 群嘅，大家想知道啲行程詳細，因為我仲有好多好正嘅團，因為時間關係介紹唔晒嚇，咁啊大家可以入我哋 WhatsApp 群，我哋有啲新嘅團，即刻會通知大家，盡快報名啊 ！OK， 好嘛？好，中意呢條片嘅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。嘆世界，下集見，拜拜。